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香港綜合診斷中心嘅家駒啦。咁咧近來咧成日啲病人問我啦，做磁力共振係咪一定揀3T 啊？因為磁場大啲，一定清楚啲啦。咁我就話俾大家聽唔係啦。咁首先我哋要知道咧 T 係代表咩啦 ？T 其實講緊磁場嘅強度，一 T 咧就等於10000 Gauss。我哋地球磁場咧其實得0.5 Gauss 嘅啫。所以當我哋3T 嘅時候咧，係我哋嘅地球磁場嘅6萬倍啊，所以個磁場係好強大嘅。咁當我哋磁場越強嘅時候咧，我哋嘅信號比咧就會越多。咁我哋收嘅信號越多嘅時候咧，就相對都係較為清楚啲嘅。同樣啦，當信號比越長嘅時候咧，個檢查時間都同樣有機會縮短嘅。3T 嘅好處就係咧，佢嘅信號比會強咗好多啦。如果我哋用同樣用 1.5T 去作比較，大家嘅檢查時間一樣嘅時候咧，我哋個解像度就會高好多啦，因為信號比強咗嘛。咁我哋睇啲細緻啲嘅嘢咧，就會更加清楚啦。好似一啲腦入邊嘅血管啊，或者啲好早期嘅病變，我哋會睇得更加清楚啦。同樣啦，當信號比強咗嘅時候，我哋嘅檢查時間就相對短咗啦。咁就適合一啲會喐嘅小朋友啦，或者一啲有柏金遜嗰啲老人家啊，佢會周身喐啊。咁我哋檢查時間越短就越好。